高？茂密金高咧，應該係公園啦。入邊有咩天龍有城啊，小火車坐啊，但係又非常之大啊，幾多個圍院啊，非常之大。嗰個有個泳池啊，兒童樂園啊，有上滑梯啊。唔啱啲，我哋都冇兒童。有啊，有個。係啊，幾舒服嘅。我哋就係住樓上啦。呢個我哋嘅小圖啊。一棟有4間房，唔係6間房，下低3間，樓上3間。